Hello，我咧而家呢個 video 好短嘅，就分享一個嘅網站我揾到嘅，就係去背金句喎，即係背金句，即係聖經嘅話語啦。咁聖經好多嘅都好多嘅章節啊，或者係耶穌所講嘅説話啊，或者新舊約啊咁，都有好多嘅金句，我哋係可以去背嘅。咁背咗之後咧，就時時記得嘅。咁咧呢個嘅而家我個記憶力咧係差唔多等於啊1.0嘅啦，即係差唔多到零嘅啦。咁咧我揾到呢個網站就幫我咧係去記金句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 link 啦嚇。咁呢度就金句啦。咁譬如講呢一句箴言4章23節，你要保守你心勝過保守一切，因為一生嘅果效是由心發出。咁我唔睇嘅時，眯埋眼唔睇，我唔能夠識再背翻出嚟嘅。咁呢度咧就呢個咧就有個好似遊戲式嘅，就話顯示全部。咁撳呢度咧就全部出咗嚟啦。顯示較多，咁我撳一撳呢個掣啦。咁咧佢咧就話即係有啲嘅空格嘅喎。咁你要咧睇你記唔記得喎。咁所以咧我要再翻前頭睇下識唔識先。你要保守你心勝過輩。OK。咁讀咗之後，希望記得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少少空格。咁你咧就要我去填落去。咁呢度咧就如果係我成功咗咧，就再下一段啦，下一個啦，顯示一半。哇，越嚟越冇晒啲字。咁睇下可唔可以仲記得喎？如果唔記得咗唔緊要，翻翻呢度，從頭再嚟過嚇。咁呢個快慢咧，爭在你屋企嘅或者你個嘅 WiFi 嗰個幾快啦嚇。咁有時或者耐少少多幾個 second 幾秒鐘咁。顯示較少，哇！呢個好慘，呢個直頭冇乜字，冇乜字喺度噶。咁呢度呢，你如果成功咗呢，就話全部隱藏，咁要背啦。咁你背咗之後呢，唔知啱唔啱嘅喎。哦，我會背了，我唔知喎，不過要翻轉頭。咁就係咁嘅意思嚇。咁喺呢度咧，下一節啦。咁你如果背咗之後，再下一節，咁有下一節啦。咁你背完之後，再下一節，再撳下一節，咁樣睇下你能夠識得幾多句？係咁先啦，呢個 video，拜拜。How do you stop this? Oh.